好，大家好，我係主持 Titus 噶。係，大家好，我係 Andy 啊。係啦，咁啊，今次嘅離地聯邦大選繼續係有兩節嘅。咁啊，響我哋休息嘅時間咧，我哋要恭喜阿鄭敬基咧，佢係成功攞到佢響 Dominionov 足夠即係需要嘅150個即係提名人簽名，咁佢即係正式入閘 ，obviously， 咁啊非常之恭喜佢啦，咁樣。嗱，翻嚟我哋嘅主題啦，咁啊，我哋先由一個民調講起。本星期最重要嘅民調咧，就嚟自一個叫做 Corey Tannik 嘅人物嘅。先睇睇個民調，個民調話自由黨喺安省嘅支持度係48%，保守黨係3%，NDP 係11%，Greens 係4%。嗱，Tannik 咧先後向呢個多倫多星報同埋環球郵報公開呢個民調，而支持一日咧，佢喺呢個 Empire Club 一個研討會上面發表講話。嗱，講咗好多好精彩嘅嘢嘅，咁其中佢又話咧。佢話 Pierre Poilievre 咧 ，he looks too much like Trump，he sounds too much like Trump，he uses the lexicon of Trump。佢特別點明咧呢個保守黨咧嘅 slogan Canada First 咧係太似川普嘅 America First 嘅，跟住就話 It's like everyone in Canada has got together and said let's go for Italian。去邊度食嘢？食意大利菜。跟住咧 Pierre Poilievre 就話不如去呢個 Mandarin Buffet 啦。Mandarin Buffet 係呢度一間連鎖嘅嗰啲中式嘅all you can eat 嚟嘅。咁佢話there's some set pizza over the corner and we've got a spaghetti and meatball, also a little sad, but we've got sushi and we've got General Tso chicken and we've got chicken finger and fries and soft serve ice cream and everyone's like, but I want effing Italian。 我真係好鬼想要呢一個意大利菜啊，咁樣。嗱，重點其實唔係個鋪本身。嗱，若果有睇我哋兩個主要綜合性民調，我哋大家都知道咧，自由黨係領先緊嘅。但係唯一比較大嘅分別就係咧，自由黨喺安省嘅領先嗰個優勢咧，係一般民調嘅2至3倍。重點係 Corey Tannik 呢個人，佢曾經係前保守黨總理哈柏嘅傳訊主任，最近3屆安省進步保守黨嘅 campaign manager， 基本上德福連任3屆咧，佢絕對係功臣嚟嘅。佢公開嘅係安省進步保守黨自己做嘅民調，你點睇啊？其實咁即係其實就係我諗我哋喺呢個節目裏邊一路講咁耐，講得口水都乾嘅嗰個問題咯，就係你一路唔對題啊嘛，一路講緊係即係 Trump 先至係最重要嘅問題，美國嘅關稅先係最重要嘅問題。呢個你唔應對嘅話，你後邊所講嘅好多即係點樣舒緩啊，點樣即係減稅啊等等，或者即係你仲夠膽死，仲係 extra tax， 即係有啲位又係傻嘅，即係依家一路都有聽翻嚟，仲有啲係就係派緊啲傳單都仲係有 extra tax。喂，你自己黨裏邊都轉咗好耐咯，都仲可以派緊嗰啲舊傳單，即係你有啲講法，即係喺出邊其他評論嘅就係話，好似你再 run 嘅一個6個月前嘅 campaign 咁樣，6個月嘅時候仲未有各種嘅即係美國嚟嘅威脅嘅時候，你呢個 campaign 嘅咁嘅主調係一定係 work 嘅嗰陣時，所以你咪民調咪大幅領先咯。但係依家唔係啊嘛，而家你有 Trump， 你而家面對係 Carney， 你最大嘅嗰個即係支持來源就係 Justin Trudeau 仲即係夠晒黑人憎。咁呢啲嘢全部呢啲 factor 全部冇晒，你仲係行緊嗰啲嘢，咁點玩啊？咁個轉向慢，但係而家嗰樣嘢就係話咧，而家開始就係講緊呢樣問題。原來唔係話即係我哋呢出邊啲人見到就一路講，而喺保守黨裏邊，不論喺即係聯邦保守黨 campaign 裏邊嘅又好，定還是係 in the broad sense 係即係 small c conservative 或者保守派嘅嗰種嘅裏邊嘅都好嚇，即係好似你而家講呢個
嘅 Corey 呢個 poster。咁佢係保守派嘅人士咧，定係咪？即係佢係既有幫過 Harper， 又幫過 Duckworth。嗯。咁但係呢啲人一路出聲，一路就話俾你聽，喂，咁樣唔行唔掂喎，咁會死喎。講到口水都乾啦，一樣都係。我諗同我哋一樣都講咗個幾月都係有問題。你都唔出聲，你都係轉得好慢或者唔肯改等等嘅嘢。因為而家嘅狀況就係應該唔係佢聽唔到，而係唔肯改。即係黨中央唔肯改。咁我特別係講緊係 Pierre Poilievre 本身或者佢嘅即係競選嘅主任唔肯改。Jenny Burns 係啊，呢個有特別。我講埋呢句先。呢個太 juicy 呢個，即係你而家咁樣一路唔肯改嘅時候，而家保守黨內於是就開始就係你咁樣都唔聽嘅時候，我淨出去講啦。咁於是就係表面化啦，開始呢啲問題開始撕裂，開始表面化。咁啊係一個先兆嘅，就係即係你成個保守運動唔齊心啦。咁基本上邊個黨唔齊心就散噶啦，就收工噶啦。選民係好睇得到呢樣嘢嘅，呢個一。二咧就係跟住落去，你就會選輸完之後就會跟住又繼續 blame 人，更勁嘅內鬥，咁就散晒咁樣吓。咁呢個係都幾常見，輸嗰邊嘅政黨會出現呢啲咁嘅狀況。咁但係而家呢個問題就係，即係你唔係輸得不明不白，而係大家都知道呢啲問題。但係你嗰個 campaign 一路唔肯改，一路個 campaign 仲要係一路就係講話，你睇下我出去嗰啲競選嘅活動，幾多人嚟參與，幾多人嚟睇我演講。咁但係問題就係嗰度嗰人數少啊嘛，你係搞得到一個細嘅人數，好 enthusiastic， 好啱佢嘅河車。但係你係咪可以說服到你需要贏？而家我係講 first past the post 啊嘛，係咪？你能唔能夠喺個選區裏邊攞到最大多數咧？攞唔攞到4成票咧？你老實講 first past the post 唔係好要求唔係好高嘅，攞4成票你贏嗰個位噶啦。OK， 好多時候都係咁嘅。咁你攞唔攞到你攞到3成噶啦，我好肯定你攞到3成，但係你去唔去到4成咧？OK。去唔到嗰個4成就而家自由黨去到喎，咁你咪輸咯。OK，嗱，老實講，即係保守黨唔算有咩跌票跌得好勁嘅。如果你一路睇啲數字嘅話，一路都咪37、38，其實呢個數係幾靚嘅，屬於以前嚟計。但係而家唔同嘛，個世界唔同咗，而家萬劍歸宗。歸宗嘅時候歸唔到你兩大黨，淨係歸晒自由黨，歸唔到你去保守黨度嘅咧，咁你保守黨就收工啦，就俾自由黨咁樣做低。咁而家呢個就係最大嘅問題。即係嗱，我哋頭先 hold back 啦，先俾大家睇，先俾大家睇一睇阿 Jenny Burns 係咩樣先。Jenny Burns 咧係呢個樣嘅 ，OK， 即係佢係而家嘅樣。係佢而家嘅樣吓，咁阿 Jenny Burns 咧，佢其實表面上咧，佢就只係 Pierre Poilievre 嘅 advisor， 咁但係根據唔少嘅報道咧，佢其實已經係 chief strategist 嚟嘅 Pierre Poilievre。但係兩個人更大嘅關係係咩嘢咧？嗱，呢張係2003年嘅相嚟嘅，若果冇記錯吓，就係佢係呢一 Pierre Poilievre 嘅前女友。當時保養得幾好嘅，睇落 ，OK， 即係我諗係，即係重點係呢個係 Pierre Poilievre 嘅前女友，而家佢係做緊阿 Pierre Poilievre 嘅 Chief Strategist。嗱，仲有一樣嘢，Tannick 一路都講，Tannick 佢呢個評論其實都幾狠下，因為佢同 Jenny Burns 都係30年老友嚟嘅，老實講句。咁但係佢都講到咁啦，即係頭先話齋，即係乜都似呢個 Donald Trump。事實上咧，亦都網上見過咧 Jenny Burns 係戴住Donald Trump 嗰頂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嘅帽，即係紅色嗰頂咧。咁
咁你明啦，OK？咁點解會係 Canada First 啊？OK 嚇，所以佢話 too much like Trump sounds too much like Trump use the lexicon of Trump， 連 slogan 都好似 Trump 咁樣，即係其實都幾大問題喎。老實講句，即係有啲人話，有啲人講笑咁講，佢係咪下緊一盤好大嘅棋咧？即係要同即係你以前同我分手吓，所以今次咧我就要同你一齊吓，一齊 you jump I jump 吓，大家一齊墮落，係咪？即係呢啲就諗多咗啦，我覺得就，因為我係覺得即係冇呢啲純粹係花邊一下啫，即係其實呢啲資料又唔係啲咩新鮮嘢。頭先你嗰張相係應該係冇記錯，保守黨裏邊內黨部嘅嘢嚟嘅，即係所以係人都知道，即係我諗係黨內係人都知道係佢哋拍拖嘅。咁有個舊情係一件事係唔關係嘅，喺即係喺呢個政治選舉裏邊。但係我最大問題係，你如果 message consistency 嘅角度嚟睇，就好似即係 keep 得好好，但係有一啲嘅嘢而家開始就係見到喺佢競選嘅辦公室裏邊都自己混亂。譬如講有一次咧，Pierre Poilievre 嘅競選有一日出嚟嗰個競選嗰個版咧，就係 X the sales tax on homes。咁但係咧，佢呢6隻字咧就三隻咁放啊嘛。咁你知佢啦，不嬲都係 X the tax bill the homes 咁又去噶嘛？咁即係一定係。即係啲人就話咪verb the noun 噶嘛，嗰個排法係。咁於是大家望落去就係點啊 X the sales 咩點解會 tax the home， 跟住 tax the home 喂咩料啊？好驚喎大佬！呢個唔係保守黨嚟咩？點解會加稅啲住屋度咁樣？唔係，其實可能好似我哋今朝早聽嘅另一個笑話啦，呢個就同加拿大冇關嘅。咁啊 Peter Navarro 咧就話咧，即係呢個關稅咧，其實係減稅措施嚟嘅。即係其實係個 messaging 嘅混亂，或者係呢個安排上，或者頭先我咁講，你仲派 X tax 有冇搞錯？你自己都一路出嚟。再出嚟嗰啲 slogan， 你都唔再講 X tax 啦，你知道嗰樣嘢唔 work 啦嘛，你知道嗰樣嘢唔 buy 啦嘛，係咪？你知道自由黨真係將嗰個 consumer carbon tax 降到0之後，好多人係收貨啊嘛。咁你點樣即係仲喺嗰個位度玩冇理由噶嘛？而你仲走去派緊嗰啲咁嘅傳單嘅話，咁做乜嘢咧？你部機器究竟點解轉身咁慢咧？個問題，咁然之後再出嚟即係個安排等等嘅嘢。而家你冇即係飛機上邊或者自己嗰個競選嘅車唔肯載埋記者啦嚇，咁其實啲記者不嬲，特別係啲即其實通常跟得嘅反而都係大台，先至有能夠派一個人長期跟住你去 headquarter 休行。咁其實喺加拿大嗰個習慣係唔係競選總部免費俾你嘅，係你要俾埋錢嘅。你個即係 CBC， 即係所以其實黨部係唔需要嘥錢嘅，係要俾錢去咩？咁本來咁樣 follow 住你嗰個咩嘅時候，有個好處嘅就係話，當你突然間要轉行程，OK， 突然間有啲事緊急嚟，例如而家 Donald Trump 突然間出 auto industry 嘅 tariff。咁你大部分候選人都因為呢樣嘢咧，即刻就轉場。咁即係例如話張美星咁，直情去埋人哋嘅工廠度探班，係冇錯，咁樣噶嘛。佢轉得好快添。係咁工人黨嚟噶嘛，應該理論上係咁，係應該咁做。咁但係於是你咁樣先至有得轉啊嘛，因為你人哋一路有隊 crew 一路跟住你啊嘛。係啊，冇錯。咁於是保守黨咪唯一一個唔轉咯，完全啲行程係照行咯。人哋其實佢仲有另一樣嘢咧，同 Donald Trump 都好似噶，就係近排你知道 Donald Trump 白宮發言人而家容許好多嗰啲podcast 入去個記者會噶嘛。
咁佢響阿 Pierre Poilievre 最近響卑斯省做嘅一個記者會咧，亦都係容許呢個即係啲 podcaster 入去問問題。咁啊 that's why 我哋一陣間先講嘅嗰個就Can Man 就有機會，即係呢個 podcaster 就有機會響上面問咗個同移民同 Stream AB 有關嘅問題啦。內容一陣間先講。即係我想指出嘅就係話，其實佢係呢一方面其實都有少少抄 Donald Trump 嘅 actually。但係同樣呢件事咧，跟住就亦都有一大紮嘅呢啲 podcaster 話：你請得我入去之後，你唔俾我問問題，你做乜嘢？太多人啦，太多人安排得太多，呢個係安排混亂嘅問題。咁你調翻轉頭嗱，你請我，不論你當係呢種係一種新形式嘅記者又好啦定咩都好啦，咁你得罪佢哋嗰個 messenger， 都係好大鑊噶。咁你依家就係傳統媒體嘅 messenger， 你又得罪新媒體嘅 messenger， 你又得罪，咁你做乜嘢咧？咁老實講句，傳統媒體的而且確佢都得罪咗唔少噶啦，即係 CTV 嗰次結果俾佢鬧啊嘛，話佢 bias 啊嘛，結果 CTV 俾佢鬧啦 ，CBC 啊更加唔使講啦吓，佢嘅政綱之一就係要 defund CBC 噶嘛，俾着你係 CBC 記者，你會唔會對佢好過啊？即係所以呢個係你。冇，你成個 playbook 係真係跟 Donald Trump 咯，但係 Donald Trump 有 Fox News 啊嘛，你呢度有冇 Fox News 啊？有 Rebel 嘅，有 Rebel 嘅，人哋有 Breitbart 啊嘛，你有冇？即係你就算 National Post，OK， 係夠晒有啦啩？係啊，都係有分別嘅，佢都仲係傳統右派嚟嘅，佢唔係 alt-right 嚟嘅。你剩翻 alt-right 能夠靠嘅就只有某一啲 podcaster 之類嘅人，咁但係嗰個喺加拿大 readership 有幾多咧？你即係人哋嗰招行得通都要諗先嘅，即係甚至你話 lexicon 啊等等嘅嘢咩？我諗我都唔係第一次講啦。你係有啲嘢啲句式啊等等，你係學緊 Donald Trump 嘅嗰種講法。但係 Donald Trump 啲用詞嗰啲嘢係好簡單嘛，佢嘅節奏佢玩咗咁多年電視，玩咗咁多年嘢之後，佢講嘢個節奏係有佢嘅特色，你係聽得明佢講嘢噶嘛？我成日都話即係 Poilievre 係講嘢唔係好得噶啫，係咁塞啲slogan 落去咯，唔 make sense 噶嘛？你上個禮拜都講咗啦，其實係啊，即係依家你見翻佢喺啲 rally 度講嘢，我都仲係覺得你唔係跟得有啲辛苦嘅嚇，唔係當初我話即係第一次出嚟嗰份稿咧，就即係冇咁硬塞。但係當你真係要自己喺個台上面淨係揸住啲咪，冇一個讀稿機俾你講嘅時候咧，咁就好硬塞啦嗰件事。係。好，咁啊，我哋最後咧仲有少少呢個政壇耳語嘅，咁啊，頭先我哋已經睇過啦，就係 Can Man 佢問啊，即係響卑斯省嘅記者會上面，即係問啦，咁跟住咧就阿博勵治就承諾即係加快處理呢個 Hong Kong Pathway 嘅嗰啲滯留個案啦，咁樣樣。咁啊呢個緊要嘅點解咧？因為即係當然我哋大家都好注意，即係 Pathway Stream AB 嗰啲咁嘅安排啦。其實就係話，咁但係其實更加重要嘅就係，我諗喺某程度上，我發現如果你睇 thread， 我唔知我唔係好睇 X 啦，but whatever。你睇 thread 咧，你會發覺咧嗰啲香港嘅嗰啲即係嗰啲嘅 account 咧，基本上係差唔多喺佢講咗呢句說話會加快 Hong Kong Pathway 之後咧，就好多人走出嚟幫呢一個保守黨。我諗其實有兩個問題嘅，第一就係其實佢呢一樣嘢係咪真係幫到佢拉多少少票咧 ？especially 香港嗰方面嘅票咧，咁其實好 obvious 噶啦。咁另外一個就係話佢咁講啫，即係我諗港加聯另外一個經常討論、經常爭取嘅嘢就係呢個 Stream AB 嗰個加快申請嘅問題。當然唔係港加聯唔係唯一一個組織，都有其他組織嘅。咁但係其實你覺得佢呢個承諾聽唔聽得入耳？你收唔收貨咧？
嗱，我即係老實講，保守黨係對香港議題係幾落力嘅嚇。咁我呢個 credit 一定要俾嘅，即係你一路聽我頭先嗰啲各種批評都好，但係我自己好個人心底裏邊嘅立場咧，就係我就其實都希望換黨嘅嚇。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都唔止一次講添啦 ，actually， 即係真係唔會啊，大佬啊！唔可以咁樣行，即係你呢個有啲恨鐵不成鋼啊。咁但係個客觀嚟睇，如果保守黨上台，有幾個問題嘅。一就係究竟保守黨真正喺心底裏邊打算嗰個每年嘅 PR 整體派幾多咧？會唔會再 cut 咧？係唔知嘅。OK， 即係佢哋個講法就，即係 Pierre Poilievre 個講法就話，要同翻建屋嗰個速度比例嚟到調整啊嘛。建唔到咁多屋就唔會入咁多移民啊嘛。咁但係即係呢個講法，於是有人推算過咧，就話咁樣行法咧，可能就比起自由黨咁大幅苦 cut 落去咧，都仲要再 cut， 整體嗰個移民數字。咁但係同一時間咧 Mark Miller 特別係即係呢個上一屆政府臨尾嗰2年度嘅時間咧 Mark Miller 係作為 RCC 嗰個官員咧，幾經常性走去攞嗰個 humanitarian compassion 嘅部分，又整一啲 public policy 出嚟，又派啲位出去嘅。咁嗰度係壓咗，令到即係 Hong Kong Pathway 呢部分都係屬於呢個 HNC， 係即係嗰啲位係分薄咗，唔係咁多位俾孫美 B 嘅。咁的確如無意外嚇，即係因為之前嗰個保守黨嘅 critic 就係 Tom Commerce 啦。咁 Tom Commerce 係即係係非常之支持香港人嘅嚇。佢嘅 office 裏邊係一埲牆就係烏克蘭文宣，另一埲牆就係香港嘅文宣嚟嘅。相信佢係會有同黨領下 Pierre Poilievre 係講過，係咪？呢個應該要加快等等嘅嘢，係應該係知嘅。我覺得佢係有備而嚟嘅嚇。咁但係就話，即係真正你話加快嘅時候，佢可以加得到幾快咧？等於係咩意思咧？就唔知。但係我諗最大嘅鑊嘅就係因為喺自由黨依家臨到尾嘅時候咧，曾經出過一份報告，就話咧，即係喺答問會上邊答Jenny Kwan 嘅時候已經講噶啦，就話可能要等4年先至處理晒條隊。但係嗰份報告係更差，嗰個 wording 係2027之後先至開始處理大部分嘅申請，即係嗰個 wording 睇落係咁樣嘅意思。咁但係依家仲未證實得到係咪大家係錯誤解讀啊，定還是點樣樣？因為即係好似話數據嗰方面其實都未係好 support 到嘅，即係至少因為如果佢有變嘅話咧，應該係今年你先會見到變，但係今年 quarter one 咧係好難睇嘅，因為即係到而家雖然依家3月底，但係你要等到真係4月你先至會見到成個 quarter one 個數。1月通常又唔係好做嘢嘅，啲嘢都係啱即係放完假啱翻嚟做新運作翻嘅時候咧，嗰度係唔係好作到準嘅。咁你要等到真係睇到成個 quarter one 你就等於4月底，你先知道究竟係咪真係慢咗。但係點都好，嗰個現實就係大家嘅 perception 就係認為你依家係咪真係搞到2027先至開始有得攞，咁我點玩啊？即係你仲要中間仲有咁多嘅錯誤啊等等嘅，咁其實呢個對於政府嚟講咩都好咧，加快係其實係減省咗好多錯誤，減省咗好多而家成日講話即係再申請
hold up P 嘅時候批錯啊等等嘅問題，其實你一次過批晒佢啦，你即係搞乜鬼嘢啫？你既然開得一個 public policy 出嚟嘅時候，你呢即係認 identify 咗呢扎人係需要幫噶啦嘛，你唔冇理由再拖佢噶嘛，你一路拖佢嘅係冇意思噶嘛嚇。咁呢個都導致到即係有一批嘅香港人而家係4月嘅6號星期日嚇，應該會喺 Toronto 係會有一啲嘅抗議或者係集會啦，可能都唔可以 exactly 叫抗議，而家個通嚇嘅活動，即係都係關於嗰個 Hong Kong Pathway 慢嘅問題。唔知關唔關事咧？就係翻去之前講呢個蔣振宇咧。係，佢就係 IRCC 喺國會嘅 Parliamentary Secretary。OK， 咁佢條友又唔係即係依家嘅表現，就話俾你聽，佢唔係真係同情香港人噶啦嚇。咁關唔關佢事咧 ？StreamAB 咁慢，咁呢個就不得而知。但係你會即刻有咁嘅聯想咯嚇，只能咁講啦。OK。咁啊，另外我哋亦都要提一提啦，即係我哋其實講咗好多華人嘅 issue， 即係呢度港人嘅 issue。咁但係其實上個禮拜其實即係主流媒體嘅嗰個嘅 headlines 咧，嗰個頭條咧，基本上都係講緊關稅嘅。咁就Donald Trump 咧就主動約，即係佢哋諗住就講話4月3，定下個星期3咧，我唔係好肯定係星期3定4月3號，就話就會對即係所有入口美國汽車加2.5%關稅，跟住咧零件咧就遲1個月實施，就5月3號嘅咁樣。係嗰個，所以4月2號星期3係啦，冇錯。係啊，4月2號星期3，跟住5月3號。咁樣咧就跟住咧就可能係唔知乜嘢原因啦。咁啊 Donald Trump 主動約阿卡尼咧就打個電話。咁啊星期4朝頭早10點 call 嘅 OK。跟住我諗最重要嘅一點就係阿 Donald Trump 之後咧就對卡尼相當客氣，就唔再講加拿大係第51個州，又唔再話阿卡尼係只係呢個 Governor of Canada， 即係唔係州長啦，即係叫翻佢做 Prime Minister， 即係比較 proper 咁樣樣。呢樣嘢我諗其實對於嗱，我哋一路都講啦，由最早上個禮拜講Danielle Smith 做呢一個豬隊友，就叫佢暫緩關稅啊嘛。咁而家叫唔叫做即係 Donald Trump 叫唔叫做幫到阿卡尼定幫卡尼倒忙咧？其實就係話唔係好肯定究竟而家發生咩事，但係仲有多一句嘅阿 Trump 就係話有好多國家咧 take advantage of us，take advantage of 即係佢係之後記者會講嘅，not including Canada 嚇。特登 highlight 嚇，即係之前係包噶嘛，係咪？而家就話 OK， 加拿大唔係嘅，唔知 exactly 發生咩事，我亦都唔係好相信話 Danielle Smith 嗰句説話真係有咩幫助，因為你而家咁樣突然間而家咁樣咧，就突然間覺得喂，堅喎呢個卡尼係真係 Prime Minister 嚟喎，真係有架勢喎，Trump 都要記佢2分咯喎，唔係再當佢僆仔咯噃。係咪？即係有一定係有一大扎人係咁嘅 perception， 因為你喺依家咁嘅狀況之後，你 fan off 到某一啲嘅 threat， 咁係加分嚟喎，應該係。OK， 咁唔知究竟係 Trump 見到啲民調啊，定係佢就係純粹唔中意 Justin Trudeau 啊？有呢個咪講法㗎，就話即係呢個 Trump 個老婆咧就係見嘅。Trump 個老婆同 Trump 個女都係嘅，見到好似冧晒咁樣。做多嘅時候好似流晒口水定咩咁樣，仲要影咗張相，好似即係其實係錯位嚟嘅，但係影咗張相就話喺度錫緊咁樣，即係呢啲係有啲花邊啦吓，咁但係有呢個可能性嘅，即係 Trump 就係唔中意呢個花靚 can， 覺得吓，咁跟住。唔排除呢個可能性嘅，老實講句，因為其實咧有幾個說法嘅，聽講就係話咧，因為 Donald Trump 其實見過佢老豆，即係 Pierre Trudeau，咁所以就覺得你係我後輩，係你細侄，
係啦，係啦，即係我唔使尊重你嘅。咁然之後你民望又渣，係咯，咁咪 spell weakness 就插你啦。咁你而家唔同嘛，你換咗個卡嚟上嚟，係咪黨裏邊又尊重你，跟住而家加拿大裏邊又似乎你真係可以選得到。咁我估有呢個即係有呢個分別就係即係真係Trudeau係跛腳鴨嗰樣嘢。咁咪加埋啦，即係我成日都覺得 Trump 係睇形勢嘅啲嘢。咁同埋仲有一個講法咧，就係話會唔會卡尼喺之前有一個咁嘅講嘅 speech 就話加拿大同美國嘅關係咧，唔再係同以前咁緊密，係嘛？講到明咧，我哋係要重新考慮同美國嘅關係等等。咁係咪即係突然間 Trump 呢個政府突然間發覺玩大咗咧？係咪咁樣咧？吓都唔知。OK，但係而家整體嗰件事就係話，似乎對加拿大至少所有嘢都冇咁硬。咁但係實質如何？咁我哋就睇4月2號。亦都有報道話，加拿大針對加拿大嘅關稅係會比較低嘅，不過呢個只係揣測，唔一定係真嘅。車上面造車嗰個關稅其實係好難搞嘅，依家一路講啲專家就講緊，根本就係成個 auto industry 係不嬲就係橫跨美加嘅國境，一路就係啲配件穿插來來回回，呢度做完嗰忽做工序，下一忽工序就翻過境嚟到做嘅。咁你點樣 measure 嗰樣嘢係 made in Canada 定係 made in America 咧？係其實係計唔到數嘅，甚至連美國國家自己裏面計數計嗰啲 part 係 made in 邊度咧，都係 made in America/Canada 咁樣寫嘅。即係你可想而知，本來嘅緊密程度係去到咁樣嘅程度。咁你有冇得咁樣真係將嗰啲藕斷絲連點樣斬開佢咧？係即係你斬埋自己嘅手就得嚇。咁嘅狀況之下，即係我唔知道 Trump 係咪開始面對現實啦，定咩嘢咧嚇？你知 Trump 啲嘢好多時候都係咁嘅，埋到去做到之後先發覺喂做唔到喎，跟住就縮完之後咧，又唔知點樣 claim victory， 俾佢過到關，自己個 base 過到關咧，佢就算噶啦。咁呢個都唔係一啲新鮮嘢，就第一屆嘅 Trump 都有見過啲咁嘅狀。係啊。咁所以其實總體嚟講，我哋都係要等到4月2號下個禮拜3真係睇咗先至知道，係啦。好。咁啊，時間差唔多啦。如果大家對我哋呢個禮拜嘅討論有進一步意見咧，可以 Facebook 搜尋呢個 Late Date News， 遲一日嘅新聞 LATEDATNEWS 個字咧就揾到我哋嘅 page 噶啦。我哋嘅 YouTube、Facebook、Instagram、Threads 甚至如果閣下有心請我哋飲杯咖啡嘅話 ，Buy Me a Coffee 所有 account 嘅 handle 都歸於一統，全部都係 Late Date HKPod 尾嘅。呢個節目每逢星期一多倫多時間晚上7點，即係香港時間星期2早上7點咧，向呢個 Spotify 提供影像直播。我哋會響星期一，今次係星期1同3嘅多倫多時間晚上7點，即係香港時間星期2同4嘅早上7點向 YouTube 播出㗎。同時響各大 podcast 包括呢個 Apple Podcast、Amazon Music、Audible 提供聲音版本。呢期離地聯邦大選係2025年3月30號多倫多時間晚上9點，即係香港時間3月31號早上9點錄影嘅。下星期選戰再打過，拜拜。拜拜。